喂喂，你老友輝仔啊！最新呢套三代同堂嘅處境劇啦，喂，真係開頭開得比較弱少少啦，真係。咁你話係咪真係冇得救呢？唔係嘅，嗱，你聽到尾你就知道呢，其實我有啲方案係可以救到呢套劇嘅。咁啊，首先嚟講啦，吳若希啦，真係好難入屋啦，要洗底難度係極高嘅。咁啊，觀眾其實係完全唔想睇靚靚女女啊、精明霸道公關女王扭嚟扭去嗰種。觀眾呢係淨係想睇阿吳若希點樣折墮啦，點樣俾人蝦啦，點樣出醜啦，點樣趴街啦，你反而係 good 聽。所以呢，睇呢啲呢反而會追住睇嘅。咁啊，其實好多觀眾心目中咧都認為佢當年鬧奶奶啊、鬧老公呢啲負面形象咧，其實係需要埋單同埋贖罪嘅。所以咧喺劇本方面應該調整，就做俾觀眾睇，睇到佢點樣撲喺嗰條街度啊，或者係點樣出醜啊，點樣係折墮啊，點樣樣衰啊咁樣樣。反而觀眾越睇咧就越會泄到心頭之恨，反而咧就會越追住去睇啦。咁啊，加上本身啦，吳若希本身個樣啊真係唔精明啦。咁你要佢扮廖氏如神大家姐風範嚟講咧，佢就完全做唔到啊！咁啊，除咗係着咗高踭鞋啊，同埋成日將隻手啊插喺褲袋度之外咧，其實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出嚟嘅，反而覺得佢咧好做作添。咁啊，加上佢喺工作模式嗰度嘅時候啦，咁啊畫嗰兩撇頭髮咧就好似精子咁樣樣，又唔幹練，好似咧就係扮晒專業人士咁樣啦，其實又冇氣勢啦，倒不如咧，其實應該係紮起馬尾咁樣，係嘛，梳起佢咁樣 sharp 少少，咁先似樣啲噶。咁啊，但係佢個樣嚟講咧，亦都係冇果斷嘅效果，反而係好似好冇禮貌啊、西口西面啊咁樣樣。觀眾睇到佢咁樣樣咧，係真係有少少衝動想轉台嘅。咁但係其實觀眾啦，我都講咗啦，最想睇佢係拿手唔成勢啊、慌失失啊、出醜咁嘅樣啊。咁所以咧，應該扭一扭一條橋佢嘅。咁可以點樣扭呢？就係話其實之前係扮精明幹練呢個公關女王呢，其實都係逼出嚟嘅啫。其實呢，佢都係搞緊死撐嘅啫。原來呢，真正有料、料事如神、好精明、人面講，連啲達官貴人呢都要係俾面佢嗰個真正嘅公關皇帝呢，其實呢係周志康先啱嘅。咁啊，周志康呢，其實佢何媽呢個角色就係因為佢想多啲時間照顧家庭啦，唔想應酬啦，所以將呢個第一把交椅呢個位呢，就拱咗俾阿吳若希。實際上佢自己呢，就退居幕後，反而係暗地裏一直嚟係幫緊阿吳若希嘅。咁樣講法嚟講呢，就會通好多啦。咁亦都係有啲橋段裏邊講啦，其實好多時候咧，吳若希面對困難嘅時候呢，實際上都係阿何媽呢個角色喺後邊係幫佢背後發功啊，幫佢完成任務啊咁樣。但係當中嚟講有少少錯漏百出，但係總算完成任務呢個過程嚟講呢，其實又可以係幾好笑嘅。咁啊，今晚講開阿康啦，咁啊，其實阿康喺呢套劇裏邊呢，其實都拍咗個零月噶啦。咁啊，睇到佢塊面都開始肥翻少少啊，咁啊睇得出呢，好大可能性呢，就係話其實佢開始拍嘅時候呢，已經係拍完所謂衛蘭之夜嗰集啦，已經知道係淘汰咗啦。所以呢，佢嘅身體狀態嚟講都冇之前咁繃緊，可能食翻多少少嘢啦。睇到佢喺呢個做何媽角色嘅時候呢，塊面係漲翻少少嘅。咁但係其實咁又冇乜所謂嘅，因為其實處境劇嚟講啦。反而係肥翻少少，有少少福氣，反而係好嘅。同埋講真，好多我哋呢個咁嘅家庭觀眾，其實為咗照顧屋企人，好多時都係冇乜點理自己嘅體重啊，或者係外貌啊咁樣樣。反而大部分觀眾嚟講咧，反而容易接受啲嘅，觀眾緣反而係會好啲添。咁啊，講翻啦，吳若希呢單改造大工程嚟講呢，咁啊當然係唔係淨係前面講咁少嘢啦。咁事實上呢，佢真係面部表情非常之生硬啦，同埋好浮誇啦。另外就係台詞又唔夠清晰啦，所以應該係用多啲外表啊，同埋肢體語言啊、大動作啊、粗重功夫啊去演戲啦。咁反而觀眾容易接受啲嘅。譬如啦，喺屋企啦，喂，甚至乎瞓緊覺都搽晒紅唇膏，紅得咁緊要嘅，俾佢睇啊！仲要上晒粉添，太企理啦！正常嚟講咧，成屋女人大家都明㗎啦，應該係俾翻啲
啲皮膚頭啊喺屋企就唔使話搞咁多嘢，最多係敷個 mask 嘅啫。化乜鬼妝，搽乜鬼唇膏嚟瞓覺啊！咁啊，尤其是呢一套嘅卡士咁樣嚟講呢，咁啊真係要更加貼近觀眾嘅生活先至係有真實感，觀眾先容易會有代入感，會有機會當呢個屋企係真係愛回家嘅感覺噶嘛。所以呢，阿吳若希呢應該係差唔多好似裸妝咁樣樣，就俾網民發現佢嘅皮膚幾咁差，顏色有幾咁暗啞，又甩皮啦，又生瘡啦，又共膿啦咁樣，啲網民咧就會放大呢啲嘢啊！佢油頭垢面啊，大眼袋、黑眼圈啊，越多呢就越多擺上網，咁啊啱晒啦 ，good take！網民反而最中意睇呢啲，捉呢啲，咁啊變相幫佢宣傳咗，反而更加會容易嗰個收視率高咯。有咁污糟邋遢，得咁污糟邋遢，咁可以講佢呢，寫阿吳若希呢就有呢個角色呢，有潔癖嘅。咁啊，經常咧中意自己做家務嘅，尤其是咧個廁所。咁啊，好話唔好聽，咁啱啊，咁巧咧，唐心即係佢個女咧有腸易激喎，經常咧就屙爛屎嘅。咁啊，逼住吳若希要集集都要洗廁所，集集都要一手包辦，做到身水身汗、汗流浹背。咁樣做法係咁洗廁所，洗2-3個月嘅時間，觀眾睇完之後就會覺得鋸晒，咁啊！之前鬧老公啊、鬧奶奶嗰啲固有形象呢，覺得好似佢都已經應有此報，得到懲罰啦，咁啊放過佢啦咁樣，咁就可以洗到佢個底，咁啊觀眾會開始慢慢接受佢咯。好啦，咁啊重點嚟啦，想救收視嚟講，唔好俾有啲人睇死啊，得嗰100幾十集啊，咁長做長有嚟講呢，收視一定要盡快去救嘅。咁當然啦，你話要將阿吳若希改造嚟講，其實需要一段好長嘅時間啦。所以當務之急你要有咁快得咁快呢，係加入翻，例如我之前講過嘅曹永廉啦，咁可以做阿車婉嘅前老公啦。咁啊，同埋阿蕭正楠就可以做阿唐心嘅老豆啦。咁啊，最好講佢哋呢，直係住喺隔離單位嗰度。咁可以話阿蕭嗰陣時準備同佢結婚，咁啊買定咗隔離單位咁樣啦。咁樣嘅情況嚟講呢，就可以將阿蕭正楠啦同埋呢個曹永廉呢，經常呢喺呢個主境家庭裏邊呢登堂入室，成日出現到，咁啊營造翻個家嘅感覺嚟講呢，咁啊容易係救翻個收視嘅。咁啊再利用翻本身啦，兩位喺觀眾心目中本身固有已經係非常之有喜感嗰個節奏啦，咁同埋成日都互相窒啊，非常之搞笑嘅化學作用啦。咁啊，令到差唔多每一集嘅三代同堂裏邊咧都有笑位嘅，咁就可以令到觀眾咧覺得有娛樂性啊，繼續留低繼續睇啦。咁呢個搞笑氣氛嚟講咧，其實喺呢個愛回家或者係甚至乎喺呢個處境劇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其實睇處境劇咧就係8點鐘咁一家人坐低輕輕鬆鬆笑下啲白痴嘢啊咁樣咁啊。一路食飯一路笑，究竟笑邊個冇所謂㗎，其實最緊要就係笑，開開心心食餐飯咁樣。咁啊加入咗呢個蕭正楠啦，同埋呢個曹永廉之後呢，收視肯定會有保證嘅。咁啊收視可以慢慢上翻去啦，咁啊可以去翻呢個處境劇正常嗰個收視水準嘅。咁跟住啦，第二條橋呢，就係可以寫一啲角色，其實就係用翻開心速遞裏邊嘅角色，裏邊其實有好多呢係非常之受歡迎嘅女性角色嘅。咁其實用翻佢之前嘅身份咧，係貫穿翻喺呢個三代同堂裏邊，其實係冇問題嘅。咁啊，當然編劇啊嗰啲同埋編審嗰啲就可能要搞啦。咁但係其實我都諗咗個廊俾佢噶啦。譬如嚟講阿三太啦，咁啊可以講佢呢。阿 Madam CC 將藏寶圖嘅分拆咧，就交咗俾阿三太去接手管理。咁啊，三太就將佢嚟講改咗名叫輪住買。咁啊，開始仲要搞網上銷售業務添。咁啊，當然係好處啊，梗係可以順便植入式廣告啦，就順便賣埋自家品牌輪住買啦。咁啊，劇情可以講到咧，三太咧就係揾開呢個跨世代，即係戲劇裏邊嗰間公關公司。就幫手係長期合作客戶嚟嘅大客嚟嘅，咁變相嚟講咧，阿三太同 Madam CC順理成章咧就可以經常喺三代同台裏面出現啦。咁啊，觀眾啊自然有代入感啦，亦都唔會話好似睇咗9年嘅
開心速遞突然間乜都冇晒咁樣，咁啊都有翻一啲固有嘅觀眾都會留翻嚟睇啦。咁啊，仲可以間唔時咧有一個半個開心速遞嘅人物啦，可能話探下三太啊咁樣，或者約阿三太飲茶食飯啊咁樣，咁啊出現翻一兩集。咁啊觀眾嚟講咧又會覺得好似有啲彩蛋咁啊，久唔久會有啲咁樣嘅角色出現翻，咁自然嚟講咧就會係繼續會多啲留意呢套三代同堂啦。咁幾時會有啲自己心儀嘅開心速遞角色會登場呢？咁樣。咁啊，第三個救兵嚟講呢，就係阿李榮豪啦。咁其實阿李榮豪應該出現喺三代同堂呢條橋呢，其實我早喺6月15號呢已經講過噶啦。當時呢，我仲講埋阿周志康同埋趙俊成，咁啊都俾我講中咗啦。咁啊，其實可以講阿李榮豪同埋阿鼎爺父子檔呢，就係做緊一間街坊嘅食店嘅。咁啊，即係類似係初戀 cafe 嗰啲咁樣嘅 setting 咁樣啦，可以用翻實景最好啦。咁啊，每次出鏡嘅時候呢，咁可能阿鼎爺出嚟呢，就傳授一條嘅廚房秘技例如好似話見到有客人傾開偈就講開蒸魚嘅，咁佢咪可以講蒸魚呢，就用2條葱墊底先至蒸，咁蒸得特別鮮美嘅咁樣，即係呢啲咁樣嘅廚房秘技。咁樣嘅話呢，嗰個收視一定會係越嚟越高嘅。咁當然啦，可能大家都留意到啦，呢套新劇裏邊呢，所謂有個男神咖啡啦，咁啊，即係好多網上面都覺得係唔好噶啦，因為用呢個AI 背景咁樣啦，所以呢，其實呢個可以係公事嘅時候見客嘅時候呢，就用翻啲近鏡，咁啊當係遠景先至係嗰啲 AI 背景。咁但係私事嘅時候呢，就俾翻觀眾有翻一向啦。好似初戀及飛嗰種咁嘅感覺，即係實牙實齒係真係有置景道具嘅，真係喺翻嗰個空間嗰度，即係或者係覺得係好似真係自己屋企附近嘅街坊小店嗰種溫馨嘅感覺先至有啱嘅。咁所以嚟講呢，可以係私事或者係食早餐或者就咁落街食嘢咁去翻呢個李榮豪同埋鼎爺呢間嘅街坊嘅食店呢，咁啱晒數噶啦。咁當然啦，鼎爺實際上都年紀都80以上，其實都辛苦嘅，所以就唔可以經常出現啦。咁但係久唔久出現嚟講，反而觀眾會覺得好有親切感咁樣，同埋有翻一個真係年紀比較大啲，真係好似一個智者咁樣，又可以睇佢嘅時候呢，有少少嘢可以吸收到。或者一啲廚房嘅知識，咁其實嚟講都係對觀眾嚟講好大嘅期望啦，同埋亦都係支持嘅一種方法啦。所以呢，阿珍姐監製佢哋都應該好盡快就諗掂佢，就將曹永廉啦、蕭正楠啦、阿鼎爺啦同埋阿豪仔佢哋幾個呢，盡快加入去呢個三代同台嘅劇組裏邊嘅。咁另外啦，咁我覺得有啲角色都係喺呢個開心速遞裏邊，其實可以回歸嘅，或者可以延伸嘅。例如其實秦沛個女啦，咁生個小朋友啦，咁但係其實長期喺美國，但係佢之前做呢個姐姐嘅角色嚟講，真係非常之討好啦，喜感好勁嘅。咁睇下試下同佢傾傾，可能翻嚟拍翻1年半載，呢個入翻呢個三代同堂裏邊，咁加強嗰個喜感咁樣啦。咁樣未嘗不可嘅，始終而家即係整體嗰個經濟環境都唔好啦，咁有呢個演出機會，咁亦都可以繼續延續佢嗰個演藝之路。其實可能佢都唔介意，可能翻嚟1年半載去拍咁樣嘅。咁另外呢，就係話非常之受歡迎嘅群姐咁群姐嚟講呢，喺開心速遞裏面非常之受歡迎啦。咁但係其實轉職過嚟呢一邊，其實又唔係未嘗不可嘅喎。計講真，群姐嘅角色設定，你話人工加咗嘅，咪轉工過嚟呢個新世代嘅公關公司做都仲得㗎。其實唔係淨係講緊個小角色，其實係可以用群姐呢個角色TVB 可以向公眾傳達，只要個演員就算佢係甘草好，年紀大咗都好，只要佢係受歡迎、用心努力嘅演員， TVB 都會繼續去用。咁樣嚟講呢，對於個無線集團嗰個形象嚟講係更加正面嘅。咁另外呢，其實呢套新嘅處境劇呢係有嘢係好嘢嚟嘅。咁例如呢，就係飾演安多芬呢個角色啦，
咁我之前其實咧係講呢個臥底嬌娃嘅時候咧，已經係大力咁樣讚過呢位演員㗎啦。咁其實佢本身嚟講係健身教練啦。咁事實上咧，佢其實考咗3次訓練班，都係因為佢之前肥啊考唔到啦。咁但係繼續努力啦，卒之俾佢考到入去啊咁樣。咁其實佢而家咧已經係一個健身室嘅老細啦，自己開個健身室。而劇裏邊見到健身室嗰個場景，其實係真係場景，亦都真係佢嗰間健身室嚟嘅。咁其實用翻真正嘅場景嚟講，事實係真係令到觀眾個代入感係會好好多嘅。咁所以呢，係總監製揀佢做呢個角色嚟講係非常之適合啦。咁亦都係我都講過啦，做下把位或者係呢啲位呢，其實呢係真係難求嘅。咁啊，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啦。咁啊，加上佢本身實際真人嚟講呢，已經係3個小朋友嘅爹哋嚟講啦。咁所以呢，佢嗰個觀眾緣係非常之好嘅。咁講開本身演員有小朋友呢樣嘢，其實呢對於係拍處境劇嚟講係都係特別有幫助嘅。咁其實有個小朋友之後，其實佢哋喺骨子裏邊滲出嚟啦。除咗演戲之外，亦都多咗一份係屋企人個感覺嘅。所以嚟講呢，佢本身做咗人哋父母嚟講，拍處境劇係特別佔優勢嘅。咁啊，再加上啦，本身佢生咗3個，咁大家好多嘅觀眾覺得佢要湊住3個小朋友喎，得多啲支持佢，睇多啲佢啦咁樣樣。咁其實呢個又係一個好嘅 point 嚟㗎。咁啊，另外咧有揀到呢個歹角啦，咁啊揾阿唐家倫啦，即係阿 MC 堅嘅徒弟啦。其實佢係 rapper 嚟嘅，咁但係佢演戲嚟講咧，衰樣鹹濕咁樣樣咧，就啱晒佢做嘅。咁其實呢個角色嚟講，監製揾佢入去做，其實都真係抵讚嘅。另外阿 Dexter 啦，同我之前6月嘅時候嗰個預計一樣啦，非常之好啦。大部分網民都係覺得佢好自然啊，雖然唔靚，但係又好想睇佢啊，笑得好開心啊咁樣啦。咁啊，車院嗰個情況嚟講呢，暫時都還可以嘅。咁起碼佢都唔係扮晒好靚啊咁樣，反而佢就做到個造型出嚟呢，好似係好隨性啊，着件牛仔嘅上衣咁樣樣，咁啊加上啲頭髮就染咗嗰個色嚟講，都切合到個角色嘅，係可以嘅，可以慢慢再好啲啦。咁啊，另外呢，就係有一位就係阿 Terry 啦，咁啊阿李偉健啦，咁啊可能佢始終都唔係歐瑞偉咁強嗰個功架，咁啊變咗一入去新劇組嘅時候呢，未能夠即時上身啦，咁啊變咗佢喺呢套愛回家嘅3代同堂裏邊呢，佢好多嘅微動作啦，一舉手一投足啦，甚至乎一個擰轉身嚟講呢，都仍然係仲係喺呢個開心速遞裏邊 Terry 嘅角色裏邊太入血啦。佢就算擰轉身呢，佢都要擺下扭扭爆爆啊咁樣，即係嗰個舊 Terry 開心速遞嗰個 Terry 仲喺佢嘅血液裏邊，變咗呢就好似係嗰個開心速遞嘅 Terry 戴咗頂帽或者係戴咗眼鏡去扮第二個人咁樣，就唔係話阿李偉健去飾演一個新嘅角色啦。咁當然呢個我諗真係要俾啲時間佢嘅，因為真係難嘅，因為始終呢個都係佢第一個比較重嘅角色，而且做咗9年啦。咁其實好多嘅處境劇嘅演員咧都有呢個問題嘅。咁啊，之前我都講過啦，就算Even係阿李成昌當年喺香港百幾系列裏邊都要用咗成10年時間先至真正可以走到出嚟。咁所以我哋俾多啲時間，俾多啲支持Terry 啦。咁另外啦，都好多網民唔中意嘅，即係 AI 背景呢樣嘢啦。咁其實嚟講無可厚非嘅，始終嚟講咧都要大勢所趨啦。咁但係 AI 背景嚟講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啲光實在太光啊，同埋太殘眼太假啦。咁所以嚟講作為主景嚟講咧係一定唔掂嘅。咁但係你話做呢個背景或者係遠景嚟講 OK 嘅。咁例如啦，咁有一場係講吳若希落啲咁行入去貴賓房之前嗰10秒嗰個熱鬧大場面嚟講呢，咁用 AI 斬一斬眼10秒之內呢，其實可以接受嘅。咁當然啦，10秒之內你又唔需要特登去搭過咁大嘅景，請咁多個臨記去做啦。咁呢個即係大家都可以接受嘅10秒內啦，但係唔可以話成20幾30秒。就坐喺個餐廳度兜面講嘢咁樣樣，嗰啲光實在真係太大啦。咁所以嚟講咧，呢個係新嘗試。咁但係呢，就譬如依家已經開始咗有呢個大家嘅 feedback 啦，或者係我嘅 feedback，或者係你嘅 feedback 啦。
大家觀眾嘅 feedback 啦，咁啊可以調節下啦。如果真係要坐喺度噏一劈個對白嗰啲嘅，咁啊落翻去實景度拍咯。再唔係咪走落去高級員工餐廳度拆咪得咯，又唔使借景，咁幾方便。咁啊，另外呢，就係佢個主景家庭啦，主景家庭嗰度呢，真係我又想講下嘅，因為本身細佬呢，我之前就住過跑馬地區啦。咁佢拍呢個主景家庭嗰個建築物嚟講呢，就係呢個成和道83號啦。喂，邊有咁三尖八角，好似八陣圖咁樣嘅間隔㗎個單位？維園本身呢個積都幾市正嘅，咁啊，佢整到出嚟嗰個主景家庭個位呢，就又窄啦，又屈質啦，又雜亂無章啊咁樣啦。咁但係嚟講呢，觀眾其實每一晚睇呢個愛回家或者係睇呢個處境劇，其實就想有一個心靈嘅避風塘啊。可以逃避一啲嘢，或者係暫時唔想諗工作嘅嘢啊咁樣樣。咁所以呢個主景家庭嚟講個層次嚟講呢，可以寬鬆翻啲啦，或者整齊翻啲啦。視覺效果係通透啲、大啲，咁會更加好嘅。因為睇得出咧，呢個置景道具部呢，佢個 setting 嚟講呢，其實呢個主景家庭反而係似呢個餐餐有餸家嗰啲咁嘅 setting 嚟㗎。一入去之後，跟住就轉左，跟住就係廳側邊呢，就係呢個飯廳，跟住後邊呢，就係呢個房同廚房咁樣。即係睇咗幾廿年都係咁樣，咁呢一個嘅 setting 嚟講，真係要轉咗佢啦。咁但係當然明白啦，即係個新嘅劇、新嘅主景家庭搭到出嚟咁樣，咁就唔係話轉就轉嘅。咁所以嚟講咧，喺鏡頭方面要走一走啦，或者係唔覺就闊啲，唔覺啊闊啲啊咁樣啦，咁啊令到觀眾呢有呢個代入感，真係會想成日喺呢個家庭裏邊呢，咁先可以成功收視，先至會高噶嘛。咁啊總括嚟講呢，我輝仔提議嘅急救方案嚟講呢，首先嚟講呢，就係盡快就揾翻阿蕭正楠啦、曹永廉啦、阿鼎爺啦同埋阿豪仔呢入去劇組度頂一頂個雞頭先。因為佢哋本身係真係好有觀眾緣啦，同埋觀眾好想睇佢哋嘅。咁亦都阿蕭同埋阿曹永廉呢啲互吉嘅呢，其實我都好中意睇。咁啊好有笑點，咁啊成日都睇到佢哋笑同埋互吉呢，咁啊好開心嘅。咁啊始終開心就係最主要噶嘛，尤其是喺呢個8點鐘呢個時段，主景劇嘅核心嚟噶嘛。跟住第二招呢，就係用翻啲開心速遞嘅演員啦，三太啊、Madam CC 啊、群姐啊咁樣啦。咁啊同一時間呢，就係呢個吳若希大改造啦。咁但係呢個呢，真係要好長時間去做嘅，就起碼都要3個月到嘅時間。所以呢，盡快啦，就係如果我之前頭先講入咗嗰幾位最重要嘅演員先。不過事實上呢，阿曹永廉啦同埋蕭正楠啦、鼎爺啊、豪仔啊，其實我之前已經講過啦，或者可能真係已經有寫咗喺劇本裏邊，或者可能總監製其實已經諗到，不過就未播出嚟嘅啫，望係咁望啦。你又覺得我呢次講呢個三代同堂嘅急救方案，或者提議嘅救兵，有冇啲咩嘅睇法，或者覺得適合定唔適合啊？或者我講得邊度啱邊度唔啱啊？咁啊都希望呢，你可以喺呢個留言裏邊講低啦。咁啊幫幫手撳個免費嘅訂閱掣，同埋點讚噃，同埋分享咪俾你嘅親戚朋友啦。好啦，今日同你白住咁多先，遲啲再傾過啦，拜。